咁我 copy 啲好犀利嘅人啊，或者好似 copy 李嘉誠啊，咁我就會好有錢啊。我 Warren Buffett 啊，咁啊 copy，你都傻嘅，你都唔係佢，你都唔知係點諗嘢。So, 而且個時代又唔同，咁肯定要有一啲adaptation 啊或者 customization 落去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個個 copy 都咁成功，咁就唔會有窮人啦，傻傻地。係咩驅使到你要做老細咧？創業。就發覺其實真係冇自由咯。無論嗯。你打工，即係我打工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儲咗好多錢嘅，即係因為你冇時間啊。去使錢啊嘛。因為我又唔中意買名牌嘢，我又唔中意，即係我唔中意買啲好對，因為我係中意旅行，之後我係中意啲 experience 嘅嘢噶嘛，咁係需要有時間去體驗生活。但係偏偏就係我揾到錢，但係我又好似冇時間使錢啦，或者係可能就係有時間都去咗飲酒啦、遊蒲啦、嗯。飲酒啦、燒煙啦、嘥晒啲錢啦，然之後星期一嚟到又繼續好似好 robotic 咁嘅咁嘅生活，我就覺得冇乜意義喎。咁就忽然之間，咁當然啦，係因為屋企人嘅離去啊，然之後個人嘅一啲離婚啊，然之後就發覺其實好似好成功嘅所謂人生，屌我乜柒都冇，我搞咩咧？即係好似耗咗個生命去翻工，然之後到最後好似喂應該啲 quality 嘅experience 或者係對於我嚟講好重要嘅人，我根本就冇時間同佢哋一齊，或者係去做啲更加有意義嘅事，就發覺其實我到底做緊啲咩？所以就開始重組人生啦。咁開始重組人生嘅話，如果係真係想希望擁有一個自己要嘅人生嘅話，咁工作係會係一個好大嘅 part 嚟噶嘛。所以就一定要揀，一定要揀一個我自己可以完全有能力去控制或者係設計嘅工作，咁先至可以 complement 到我要嘅人生啊嘛。吓，係啊，係咁咯。其實我打工嗰陣時候咧，你話你冇乜機會使錢，有一部分係真嘅，即係我自己嘅經歷啦。但係另外一部分咧，你就因為你要調劑你嘅枯燥嘅人生，因為你每日你就係朝九晚五，跟住我嗰份工咧，我老細仲有啲癲癲地嘅，佢半夜3點鐘瞓唔到覺咧，佢會 email 嚟嘅。佢啲 email 咧通常3點鐘一定唔會好嘢。我收過係 what the fuck email，WTF。3點鐘朝頭早，我咁啱唔知點解扎醒一睇到 what the fuck，掉翻去瞓先。就由於咧嗰種工作壓力啦，你放咗工咧，你就會不斷諗點使錢，不求其買啲嘢都買啲嘢啦，所以就買咗好多好無謂嘅嘢噶。買完之後又發覺到又唔買錢買唔到開心，係短係暫性嘅 instant gratification。我買咗嚿嘢啊，我都着得幾好睇嘅喎，就咁噶咋。可以話嗰個片刻嘅快樂，只係 last 我可能5分鐘，碌完卡翻屋企，跟住嗰袋嘢就有時候劈咗喺架車度啦，有時候可能就劈咗喺個廳度，跟住到嗰一段時間，誒係喎要洗一洗先咁啊，你正會記得你買咗包咁嘅嘢。但係我有試過打工之際又有自己去創下業，但係當你有一份工朝九晚五已經好 demanding 嘅時候，你仲要去創業咧，你嘅成個人生只係工作，你冇乜娛樂㗎。有冇使錢咪係齋諗使錢咯。當你有機會去到個 mall 嘅時候使錢咧，你會癲咗咁噶，乜都想買。係噶，嗯。我經歷過咁嘅過程，跟住又發覺哇，好唔健康喎。當你乜都想買嘅時候，你發覺到你揾到個錢，交咗稅之後，跟住再俾埋卡數，係剩翻唔係好多嘅啫。誒，係噶。係嘅，係啦。過咗一段咁嘅時間，跟住我仲會係 happy hour 到好撚醉嘅，即係同同事嗯。咧去 happy hour 飲到好撚醉，仲要揸車揸成45分鐘翻屋企，我都唔知自己點揸嘅。嚇，我千唔係祈唔好學下啲人。千祈唔好醉駕嚇，千祈唔好學，千祈唔好學。一翻到屋企就累低嘅，跟住我老公話咁撚醉都翻到嚟。嗯，意志力真好犀利啊你。係真係冇學。
但係我經歷咗一段咁嘅黑暗嘅時光，所以我都會同大家講，即係如果你揾到一份唔適合自己嘅工作，或者覺得壓力太大，冇辦法可以舒緩嘅時候，你真係要諗一諗，到底錢緊要啊，嗰份工緊要啊，誒定係你自己嘅身心健康緊要？當然要交屋啊，唔係要交租嚇，要供係，車。我明嗯。白我哋有嗰種責任。但係我唔想去到一個階段，就係為咗一份工作，到你覺得哇，我唞唔到氣，不如死咗算。係啊，係啊，然之後我覺得咧，其實有好多人即係唔係一個好 open topic 咁，即係壓力嗯，啊，因為好多人尤其是喺大城市嘅人都會覺得大家都係咁噶啦，所以呢個咪人生咯，都係為咗要都係揾錢咁要買命，但係我就發覺其實真係呢一個唔係唯一嘅選擇嚟嘅喎。係，係自己嘅選擇嚟嘅喎，因為講真，到最後其實當我開始 audit 我自己嘅人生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其實你話即係我我使嘅錢會係使喺啲唔健康嘅身上，咁我其實根嗯，本就又唔開心，然之後咧第二日又 hangover，咁為乜啫？搞到周身痛，然之後到咁而家其實而家過咗40歲，我就好明顯咁知道還緊債啦。我而家真係以前咧唔好好照顧自己嘅身體咧，係咁劈酒啊，係咁做啲咁嘅奇奇怪怪嘅嘢咧，而家就要還債啦。係，所以其實都係遲早都要還嘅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多人就係失去咗之後，先至發覺其實我自己做緊啲咩咧。咁嗯。咁當當然，你如果係衝過嘅話，你會可能更加清楚知道自己適合做啲乜嘢。但係我想問你嘅就係，因為你其實都係一樣，同我哋兩個嘅經歷好類似嘅，就係因為我哋做過唔同嘅行業。嗯，你可以係咪先？你做過 technical 啦，咁你而家你都做 sales 啦，咁 sales 其實同心理啊、同人交流啊等等，都有好多唔同嘅嘢要掌握噶嘛。咁其實你係點鼓起勇氣話，即係畢業之後你做完你自己 major 嘅嗰樣嘢，然之後點去轉行㗎你？話轉行咧係偶遇嚇，我其實每一份工都係偶遇嘅。大家咁話，我嘅轉捩點咧就係、由做 technical 去到接觸地產，即係嗰樣嘢係真係偶遇嘅。我就去咗間跳舞嘅 studio，我係本身有學跳舞嘅。嗰個老師咧就話：喂，你一定係 Asian 啦，你邊分 Asian 啊？跟住就問我識講邊一種語言，跟住我話我 I speak Cantonese。喂，嗰個女人都 speak Cantonese 嘅喎，跟住佢就拉咗我過去，就係、嘿you both speak Cantonese，跟住就 say 咗 hello，跟住嗰位女士就做咗我老細啦，跟住佢就話：咦，你啱啱嚟到 Vegas 冇嘢做啊？咁要唔要嚟我公司睇一睇啊？我做地產嘅，我而家爭咁個助手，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聽日公司10點鐘啊，跟住我話 OK 啊，我都冇嘢做。咁咪去八下咯，冇衰嘅啫嘛，得就得，唔得嘅罷撚就啦。跟住真係10點鐘我就去咗我老細間公司嗰度，立一立睇佢做啲乜嘢。哦，手板眼見功夫 OK 啊，咁咪做完先咯。咁就佢就堪稱就帶咗我入行啦。俾我接觸嗯，到，哦，地產係咁做嘅，物業管理係咁做嘅，咁跟住我哋兩個都跳舞噶嘛，跟住就話不如即係就開始咗我嘅做衫、做跳舞 costume 嘅 business 啦。咁我就自己整咯，跟住又揾到唔覺意，又唔知揾咗一個裁縫，就做咗個 partner，咁又開創咗我呢個係咯，堪稱 fashion business 啦，係好冇 planning 噶，我好多生意都係真係唔知點解會發生，但係諗翻轉頭，誒咁都得嘅咩？咁樣就係咁都得㗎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就係我睇翻轉頭嘅話，其實都係我嘅人生都依然都係咁嘅 pattern 咯。所以就反而會而家嘅我咧就會覺得其實 you don't need to try so hard。即係講真，你維持翻自己最好嘅狀態、最佳嘅狀態，去接觸、去 open 自己去接觸唔同嘅機會。
因為都係。因為你我大陸嗰份工咧，都係飲酒，然之後老細飲醉酒，咁我幫佢打咗個的士，咁佢就 make sure 佢送，即係我冇送佢翻去啦，咁佢自己翻咗去，咁第二朝佢就問我，喂，你第二日得唔得閒啊？上嚟我 office 啊，之後我話哦好啊，然之後我上到去 office 嘅時候咧，我先至發覺你係諗住 interview 我啊。我都冇話要 interview 咩事咧？你唔係啱啱到北京咩？你唔係揾緊工咩？所以同你嘅估真係一樣嘅。所以我話係，但係我冇諗住你會請我咯。你都冇話你請人，所以 so 就咁就有咗份工啦，就係係開始嘅。咗嗰個階段係啦。其實我前半生都好彩嘅，因為我唔覺又唔知點解就去咗讀碩士啦，跟住佢又俾咗份工我，就做老師。我都唔知點嗯哼。解我可以 qualify 到可以做到老師嘅，咁啊做咗3年，跟住無啦啦又走去跳舞，嗰個跳舞嗰個 studio 就係我契媽就請咗我做跳舞老師喎，跟住我心諗夠識搞跳舞咩？呃錢嘅啫嘛，大佬，呃鐘啊，好話唔好聽，真係呃鐘嘅。即係我自己跳就話啫，點教人跳啊？咁我咪氹下啲人，吹下水，喐下兩步，OK，45 minutes，咁啊搞掂咗，真係呃鐘啊！當初好話唔好聽，但係佢又覺得有個 Asian 喺嗰度 very exotic，OK，咁就擺咗我去嗰度。係噶，所以我諗翻轉頭好多工作都唔知點解會發生，但係又發生係咗。解釋下點解 Asian 係 exotic 咧？喂，其實妖！好多人都係咯，點解嘅？喂，我哋好有 成間 market。嘢都係白晒，無啦啦有一個會啡色頭髮跟住又黃色皮膚嘅人出現，幾特別啊！忽然間特別晒，嗯，就好似啲鬼佬喺亞洲咁啊嘛，係啊，但係已呢間好突經已經唔特出嘅，別啦，佢哋。係啊，梗係啦。當你係大眾嘅時候，你就唔特別噶啦；當你係小眾，你就好撚特別啊。所以你最緊所以要做咪係咯，小眾。係啦。所以當初咧，我後生嘅時候咧，就會覺得哇，因為好多人會話哦，minority 啊，小眾啊，唔係即係有幾唔好幾唔好。但係我係覺得真係一個機會嚟噶咯。啊當你係係。小眾嘅時候，其實 you don't need to try hard，你即刻就 stand out 噶啦，即刻。係噶，係噶，係噶。So 嗰陣時就即係飯食啦，咗一段時間啦。咁話說回頭，我哋就其實每一份創嘅業啦，我自己都試過幾份啦。我係依然仲係有做呢個IT consulting 嘅，即係 web consulting 嘅 business。咁地產啊，你都可以當係創業嘅。我服裝就好話唔好聽，失敗咗啦。其實我啊想問下你，你創業過程有冇啲有冇啲咩忠告俾人嘅？因為創業啦，成日都俾到好多人一啲迷思啊，啲 myth。佢哋以為嗯。創業係咁嘅，佢哋以為做老細係有咁嘅好處。哦，佢以為打工就一定係閪噶啦。其實我創業過幾次，我自己知道嗰種辛苦點，所以有冇乜嘢同大家分享下？做老細同埋打工嘅分別。哦，做老細同埋做打工嘅分別啊？嗯，肯定係冇即係打工會有現在呢一刻嘅穩定性，即係你嗯，做唔做都會有人俾錢你，但係咧長久性咧，你肯定唔會好似一個做老細咁嘅得到嘅嘢，即係錢啊、自由啊，所以做老細係睇長期，咁打工係睇短期。咁對於我嚟講嘅話，我寧願耗嗰10年打工，然之後到後來我都依然會係去做老細嘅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兩者都好重要，因為你需要有一定嘅經驗，你需要有一定嘅紀律性，你需要去接觸好多唔同嘅人，咁打工咧會俾到我哋呢個機會，因為無論發生咩事，有人幫你孭啊嘛，你唔係一個人啊嘛，咁嗯，你有機會去 make mistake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打工對於我嚟講最好嘅機會咯，因為我可以學到嘢。咁如果我犯錯嘅話，唔係我一個人要孭晒。
咁有人可以教到我，同埋個平台打工嘅話，個平台會大啲，咁我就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嘢，去吸收唔同嘅經驗，去 build 我嘅 network。咁咧但係到最終，我依然係希望可以經濟自由啊、時間自由啊。咁我知道打工係冇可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。咁除非你話到最後你可以做到 partner 啦，咁呢個係見仁見智噶嘛。咁個 uncertainty 太多啦。So 但係如果打工嘅話咧，而家我個 mentality 同以前係好唔同嘅，因為我發覺以前嘅我諗住做老細係有目的性嘅，就好似頭先我話嘅經濟自由同埋時間自由，我就會將我自己嘅注意力擺喺個 result 度，所以就會覺得個過程好辛苦。點解我仲未自由？點解我仲未揾到錢？所以grinding 嗰個過程就會覺得好辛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就發覺呢而家嘅狀態咧係我而家做嘅嘢係我自己嘅生意。咁無論如何，其實我每一日都會 show up 噶嘛，因為係 part of me。咁如果我做嘅呢個生意咧係我真正想做嘅話，咁其實佢就已經唔係一份工作，嗯佢就會形成係我生活嘅一部分，因為係我真正中意噶嘛，我真正覺得有意義嘅事，就好似同你傾偈咁，其實我就會覺得，誒呢一段時間唔覺得係工作啊，但係就不知不覺就好似做咗啲嘢咁，做咗好有意義同埋好有價值嘅嘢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自己做生意就變成唔係辛苦啦。但係好多人咧就會覺得，哦，你自己做生意會揾到好多錢啊，有呢啲好唔現實嘅思想，嗯。就會容易失敗同埋容易失望，咁就容易放棄。所以如果個 mindset 唔正確嘅話，其實我覺得無論你係打工 hea 住做，你遲早都會俾人炒魷魚，或者係你自己做生意諗住一日發達嘅話，其實都會失敗。所以我覺得其實唔係邊一個選擇，而係你到底諗住擺幾多嘢喺個台面度。因為其實有好多人打工咧，勤力過老細，我覺得佢哋係應該做老細。你何必為人哋賣命咧？咁有啲好有錢嘅二世祖，自己就走咗去開公司，嗰啲咧係應該去打工嘅，因為佢哋乜都唔識。所以就係啦，我就覺得咧係有好多人係唔適合做老細嘅，但係嗯咧個社會嘅風氣就係覺得工字冇出頭，你幫人打工咧，你一世只係一個打工仔，你嘅錢只可以去到依個位，你就冇可能可以去到另外一個層次。但係去到另外一個層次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呢個就要視乎你自己嘅心態啦，因為有啲人就係追求穩定性。好似你話做老細會唔會一定有自由度？又睇下你咩工種啦，你邊一種老細啦？有一種你啱啱開始創業嘅時候，你要落手落腳自己做，係你點樣自由咧？點樣 define 自由？physical 嘅自由啊，定係 financial 嘅自由咧？其實嗰兩樣嘢都好難 achieve 到㗎，因為好似我嘅工種嘅話，就好似做地產為例啦。誒，我嘅 physical 嘅自由性就好低㗎啦，就唔可以好似你咁去到，哦，去印尼度假村，可以係做下 Zoom call，我都可以返到工，做個 YouTube video 都可以返到工。但係我嘅工種又唔得噃，但係我都係依然做老細，所以又要睇下你視乎你自己想做邊一類型嘅行業。但係我係覺得係咁嘅，因為做老細咧，其實我覺得即係當然啦，你啱開始嘅時候係需要付出同埋即係親力親為去熟習成個運作，咁你先至可以帶啲細噶嘛。所以我一直以嚟咧做老細嘅思想咧，都係盡量去複製我出嚟，咁咧佢就可以 automate 啦。所以其實我就算因為我以前嘅工作咧，我都發覺，因為我要請假嘅話，我唔可以話同公司話咁我唔喺度，咁全部嘢癱瘓噶嘛。所以其實我以前打工嘅時候聲好大嘅，即係老細會話你又請假，我話係啊，咁點啊？我話你炒我一笨，咁佢話哇，我中意。係啊，佢話咁啲數字點啊？我話唔使驚，我 team 人會幫我孭嘅。So 就係咁，咁佢哋已經係 autopilot 㗎啦嘛。咁我肯定係要 train 到佢哋可以
可以 autopilot，咁我先至可以切身噶嘛。所以我好明白呢一點嘅就係，我係一定要可以被取代，我先至可以有自由嘅同時，佢哋可以幫我揾錢。所以咧，呢個就係我喺打工嘅過程，做 manager 嘅過程當中學習嘅最大嘅一個 lesson，就係點去複製自己嘅同事，甚至乎要將佢哋培訓成仲叻過我。咁我就可以去更加高嘅層次，或者係因為我可以被喺呢個位置被取代嘅話，咁即係話我可以做其他嘢啦。咁即係話你我又可以請假又好，我可以升職又好，我可以做啲乜都得噶嘛。咁經濟方面佢哋又幫我 work out 咗咯。咁其實所以我先至可以升咁大啊嘛。咁我老細又唔敢炒我嘅，因為我炒我啲人走晒，咁點算啫？但係個問題就係，所以就係啦，當你打工嘅時候，你有一 team 人俾你去使啊，去指指點點啊。但係你自己創係啊，業嘅時候，好多時候都係我單挑一條友，或者有個 係啊，assistant。其實嗰個係，成間公司嘅結構咧係少咗好多人嘅。咁你點嗯，樣可以分配工作啊？又去 train 另一個Anna 出嚟，可以幫助減輕你自己工作。其實我覺得嗰樣嘢對我嚟講創業咧最難就係呢一樣嘢啦。點樣整到 Anna number two，Cindy number two 係啦？點嗯，做到咧？你好似你而家呢份工啦，你唔出現係，嘅話，你啲客會唔會話：咦，你唔係 Anna 喎，你乜水啊？咁嗯。點啊？係啦，所以會係而家嘅呢份工咧，會係合作模式嘅，所以會揾翻嗯即係同樣 mentality 嘅人，然之後佢其實都係 entrepreneur mindset 嘅，咁就會變成其實我哋嘅 service 係 complement each other。嗯咁當然，如果你係專屬要揾 Cindy 嘅話，咁肯定係無可取代㗎啦。但嗯係你可以有其他嘅 junior 去學你身上嘅嘢，其實或者係 share 同一樣嘅啲 philosophy 啊，或者係邏輯。咁當然唔係同一個人啦，但係依嗯然可以俾你類似嘅服務。咁嚇有唔同嘅層次係啦，所以其實就係一個一個咁，但係當然好要揾到合拍嘅人其實係好難嘅，要揾到合係作嘅夥伴係好難嘅。但係我係好中意，所以我好中意我好中意請白綿羊，所白以我好中意請哦，啱白紙一啱畢業張，啊，你可以 係啦 shape ，I 佢。love it。係啦，所以嗰陣時，所以我以前嘅老細會覺得我好奇怪，點解你請埋嗰啲冇經驗嘅人？所以我話唔緊要啊，咁前面嘅階段其實係難啲、難教啲，因為佢咩都唔識啊嘛。所以但係咧，佢就我唔需要去改變佢嘅壞習慣，因為有啲人嗯，硬頸咧，即係佢以為佢自己識晒啲嘢，佢會開始同你拗噶嘛，咁好係係難教噶嘛。所以我就覺得寧願係由白紙開始培養，咁佢咪真係變成好似 copy 咁咯。咁同時嗯間將佢哋嘅本來有嘅性格嘅優勢帶出嚟。咁其實除咗忠心度會好高之外咧，咁其實佢學嘅嘢，佢吸收嘅嘢會係好 original 咯，即係你原本嘅嗰種思想同埋做嘢方式。而且 so far 係我覺得係都幾我好中意睇到佢哋嘅 transformation。如果你揾一張白紙咧去做你嘅堪稱承繼人或者 Anna number two 啦，你會唔會發覺到嗰啲人會欠缺一啲creative 創作能力？因為佢只不過 copy 另外一個嚟啫嘛，佢會唔會唔擺自嗯，己嘅嗰一套落去，又或者少咗自己嘅意見啊，或者係咧創意能力咧？會啊會啊，所以我一定會，我係會專登培養佢哋呢一方面嘅思考能力嘅。我直接會同啲下屬講咧，你唔好諗住做我，因為你冇可能做到我嘅，你冇可能比我做我更加犀利。So 你你一定要做翻你自己，但係要學識我身上好嘅嘢。我嗯。可以將我啲嘢教俾你，但係咧，你嘅工作咧就係去篩啲你覺得對你自己有用同埋你自己嘅嘢擺入去。所以係嗯我需要去將佢哋培養出嚟咯。因為好多時候其實就好似你話齋咁，大家會覺得哦，咁我 copy 啲好犀利嘅人啊，或者好似 copy 李嘉誠啊，咁我就會好有錢啊。咁 Warren Buffett 啊，咁啊 copy 你都傻嘅，你都唔係佢，你都唔知係點諗嘢。而且個時代又唔同。咁肯定要有一啲adaptation 啊，或者 customization 落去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個個 copy 都咁成功，咁就唔會有窮人啦，傻傻地。你而家問翻我，我仲想唔想做老細呢？有時候我都會覺得我自己唔想再做老細嘅，因為我發覺到有可能我自己都未必係一個好好嘅老細嘅材料啦。唔係話我唔夠勤力，又或者唔夠創意，我係
好難，好似你有一套嘅模式可以複製到 Cindy number two、Cindy number three，跟住我要求又好撚高喎，你都知我係要求好撚高噶啦。因為我經歷過嗰次做 costume 咧，dance costume 嗰份工之後咧，即係自己嘅生意，我係要求高到係我寧願我唔瞓，我都要嗰條裙整得好撚靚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na。如果你喺新嘅一年有啲乜嘢新嘅目標同埋期待，記得嚟我哋嘅 virtual event 分享俾大家聽。因為當你將你心中所想分享出去嘅時候咧，咁呢件事呢個目標就即刻成為事實。所以如果你喺新嘅一年希望你嘅夢想成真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嚟 join 我哋嘅 virtual event 啦。See you soon。